我細個曾經做過私家偵探，又係好廢嘅私家偵探，同埋都好耐冇見過古天樂係呢個樣。同埋亂舞，你要大家相信古生被大陸舞咧係有啲難。因為如果你太太背叛咗你，你查唔查咧？你自己係私家偵探。我哋其實冇一個特定去一啲嘅偵探片去有參考。咁但係我哋可能我哋睇得好多呢啲咁嘅戲，譬如係外國嘅戲啊、歐洲嘅戲啊，咁我哋都睇得好多，所以可能喺個底蘊裏邊都會有少少影響。不過我自己就好中意睇嗰啲偵探小説嘅，即係唔係推理，即係推理可能係學生又可以去查案。有啲即係外國有啲偵探小説，即係 Lawrence Block 啊嗰啲，即係成日有個偵探行嚟行去，成日都戒唔到走嗰啲咧。即係我好中意睇嗰啲小説嘅，我睇得多咁啊，所以可能都想寫下私家偵探呢個職業。個人經歷有，梗係講有個人經歷。我會話俾你係我身邊啲 friend， 係我身邊啲 friend 真係有嘅。因為其實我諗再講翻前少少，就一開始點解會去我好想寫一個私家偵探嘅時候，就係因為我有一個朋友，佢係我哋約出嚟食飯，咁佢係夾唔到粒花生，揸住對筷子。因為後尾原來佢就係受咗一啲情感嘅創傷，就係佢後尾就一路都要食藥。佢即係個精神一路都有問題，咁要食藥，咁啊所以有啲後遺症佢夾唔到。咁後尾我嗰時候睇，哇！即係原來其實感情係可以傷害到一個人咁樣，即係你捅一緊一刀，你都要坐監啦。但係你原來你感情上捅佢一刀，你又可以好似唔使負責咁。咁所以一開始其實呢個係，如果你話有冇個人經歷，就係其實係由我呢個朋友開始，由最初呢個諗法。因為我自己本身曾經做過私家偵探，即係所以我對呢個題材係幾有興趣。我本身同佢一開始認識就係寫《大白嘅魚人》啦。咁寫《大白魚人》之前，其實佢已經諗緊呢個故仔。我有興趣喎，我話細個曾經做過私家偵探，又係好廢嘅私家偵探，所以就變咗有少少共鳴嘅喺呢度，我同佢嘅。其實我哋都有轉過好多唔同嘅地方嘅。第一稿最初係喺香港嘅，跟住我哋試過又轉去日本啦，又試過轉去澳洲啦。我哋本身都諗住同老闆講話，我哋不如拍翻第一個喺香港拍啦。咁佢話：咦，我哋馬來西亞會開一間新公司喎。咁馬來西亞你睇下個景啱唔啱先啊？咁我哋發覺我哋去睇景嘅時候，咦，都係唔錯嘅一個地方，所以我哋就決定落實喺馬來西亞拍啦。入邊嘅元素有馬拉啦，當然有馬拉嘅元素啦，亦都會有少少香港元素。其實個主角係香港人，即係我哋唔係寫一個馬來西亞人，我哋寫古老闆做嘅角色，其實係一個香港去咗馬來西亞好多年，佢專門做華人嘅，即係淨係接華人嘅生意。因為其實都係馬來西亞嗰邊都係咁，因為佢好多種唔同嘅民族啦。咁華人如果可能華人你要查你個太太，你又唔會同馬拉人講嘅，又或者唔會同第二啲語言嘅人講嘅，你又會揾翻華人幫手嘅。咁所以佢就係一個專門幫其他華人嘅一個私家偵探。因為其實馬拉幾特別嘅一個地方啦，咁有好多唔同嘅種族啦，有好多唔同嘅語言可以混埋一齊嘅。即係譬如我哋會有時我哋去睇景嘅時候，又會講下廣東話啊，跟住佢又會同你講國語。我哋講國語嘅時候，佢又會講下英文，即係有好多唔同嘅語言喺度，所以我哋都幾得意嘅，即係呢部戲嘅。當然係啦，即係當然係佢嘅戲，我哋好中意啦。即係譬如有陽光普照啊、同學麥娜絲啊，咁我哋自己本身都好中意佢嘅張力，即係佢又好有味道喺度，即係劉冠廷裏邊。即係尤其是佢眼神，我哋會覺得呢個人係好特別，有好多可塑性喺裏邊。同埋一開始我哋知喺馬來西亞拍嘅時候，本身就好早我哋就傾咗，就唔好捉晒啲香港人過去，因為咁其實即係港產片啦，即係如果你捉晒啲香港人過去，你只係換咗個背景。咁既然馬來西亞係一個咁多元嘅地方，我哋就專登係想揾一個佢又唔係講廣東話，佢又唔係講馬拉話嘅，講其他語言嘅人，係咯。咁啊揀咗阿劉冠廷。即係我哋當初諗嗰個角色裏邊，其實未必係佢而家做出嚟。咁一路我哋大家一路去磨合嘅時候，佢會俾到好多唔同嘅嘢嚟。咁我哋兩個就去傾啦。究竟呢個角色仲可以點樣去改變？
可能我哋俾到好大驚喜佢，因為佢冇拍過台灣以外嘅電影嘅當時，即係佢一嚟到嘅時候，其實我哋擔心就係佢會唔會跟唔到香港人嗰種節奏咧？即係喂話嚟就嚟㗎咯喎，咁或者好長時間喎開工，咁佢都係好努力嘅。有時候我問佢其實你明唔明啊？咁佢就會話OK 好可以去完之後，我哋拍完之後佢轉頭就會過嚟同我講，咦其實好似我想試多個得唔得？即係經常都有呢啲咁但係佢係一個好專業嘅演員，同埋係一個好多變嘅一個演員。佢係因為其實好早我哋想做《私家偵探》呢個題材嘅時候，其實我已經係好想講一個私家偵探，佢係查自己個太太嘅，因為大部分私家偵探查出軌咁係人哋嘅事啊，即係我當時就好早就想，即係我哋就講，喂，咩要咁啊？佢自己太太出軌咁點咧？係咪仲有嗰種好專業、好冷靜嘅能力去判斷所有嘢咧？即係其實佢都會犯錯，咁所以就其實呢個私家偵探查自己太太呢個命題好早就出咗嚟，因為你要大家相信古生。被大陸冇咧係有啲難，咁所以我哋就造型上啊，就令到佢唔係咁似平時嘅嗰個古天樂，同埋都好耐冇見過古天樂係呢個樣，同埋亂毛，咪好耐未見過佢做一個咁嘅叫 underdog 嘅戲咯。之前我哋睇過嘅戲最深印象係《爆裂刑警》咧，即係葉偉信嗰套戲，即係佢係一個咁嘅好嗲嘅人，咁我哋就好想試翻。佢呈現翻呢個咁嘅形象喺度。一開始我記得我哋第一次試造型嘅時候，我同佢講話，我想你攣毛喎，戴眼鏡啊，戴眼鏡喎。佢自己揀眼鏡，佢話呢副好似幾好，呢副得唔得？呢副得唔得？即係除咗個造型裏邊，我覺得係個戲你寫嗰個戲裏邊，佢吸引到佢。佢自己係中意呢個角色嘅嚇，同埋佢都花咗好多心思喺現場。佢每日拍完，佢都會再3更半夜再打電話傾。聽日嗰場戲，佢覺得佢嘅狀態係點？咁有時當然大家都會有啲佢有佢嘅諗法，我有我嘅諗法，咁成日都好夜傾咯，4、5點仲傾緊，咁但係第二朝10點鐘拍咁。我哋擔心嘅嘢可能會係唔會係我哋諗嗰樣嘢，即係諗咁地嗰樣嘢，但係佢做出嚟就係、佢做出嚟就好專業，佢就係嗰樣嘢。佢個造型都係有啲好，平時嗰碌梗係唔得啦，係佢性格，即係我覺得唔好講造型，佢性格都可以，應該都係一個幾好嘅私家偵探，因為佢都幾咬神放㗎嘛，即係你如果你識佢，即係佢都係嗰個鬥志好強啊，意志啊咁樣，即係佢都應該係，如果佢做都係一個幾好嘅私家偵探。千祈唔好講燒腦啊！係，即係佢有懸疑嘅成分啦，即係佢都有啲解謎嘅成分。但係我諗我哋一開始做嘅時候就個主要唔係想做一個有幾多個反轉嗰種懸疑片，係真係想講個人物，想講一啲幾個角色之間感情嗰種關係。其實我哋反而係想盡量令佢哋啲嘅，就唔係好想咁所謂燒腦咯。都算嘅，我哋係當愛情片嘅啫，其實我哋當愛情片，即係婚姻嘅關係。我覺得未必睇完呢套戲有好多得着，反而係睇完呢套戲可以大家去諗下自己嘅關係上邊嘅嘢。咁我覺得未必係一個得着。唔係我即係其實呢套戲都講私家偵探啦，即係講好多，其實我講好多感情背叛嘅嘢。我相信大家身邊其實係好多，即係應該每一個，包括你，包括佢每一個人身邊一定聽好多呢種故事。咁就好似我入邊有個對白，張兆輝同古天樂講嘅，佢問佢如果你太太背叛咗你，你查唔查咧？你自己係私家偵探。咁張兆輝就話唔查。張兆輝就話如果你查，即係你已經唔信佢啦。咁就即係有時我覺得個問題就係一段關係佢出現一啲裂縫，或者佢最後走向滅亡之前，其實就嚟自唔信任。咁點解會出現嗰個唔信任咧？或者出現咗唔信任嘅時候，大家有冇去解決咧？有冇去修補咧？即係好似周秀娜同古天樂個角色，佢哋係冇解決，所以佢哋一路就拖咗個問題，就拖到好大，去最後就引爆。一引爆嗰下，好似就冇得救啦。即係我就想，如果大家有拍拖有結婚嗰啲人睇嘅時候，我諗又唔可以話想佢得着啲咩，希望大家睇嘅時候可以有共鳴，睇得開心。
請大家6 6月12號入場支持電影《私家偵探》。